歡迎收聽 Harry Potter。今日我哋繼續純吹水，咁但係今日咧淨係得我 Francis 啦，同埋阿 Cole。係啊，得我哋兩個夜媽媽純吹水啊！咁點解係我哋兩個咧？因為我哋上個禮拜啦，大概應該就不約而同咧，算唔算不約而同咧？總之就係分開去嘅，算，係算。係冇夾埋嘅，但係就同一個時間就去咗台北，去咗4日3夜啊嘛。係啊，4日3夜，10號出發。咁好啦，我哋今日咧都想傾下可能喺台灣嘅所見所聞啦，同埋關於旅遊嘅嘢啦。因為最近阿 Cole 好似都話分享話聽到一個 terms 叫做碎片式旅遊係嘛？係啊，我真係都係碌下啲社交平台嘅時候碌到咧，就話即係原來而家啲人咧好中意利用一啲weekend 啊，有啲計埋啲紅日，可能就係4日假啊，咁就去一啲短啲嘅旅遊。你應該都睇到啲研究係話，即係呢一種係一種正嘅旅遊嚟啊嘛。好似話係即係你香港人，你一放假你點會喺香港㗎？即係都係出去㗎啦。我喺㗎，其實通常有養寵物嘅就會喺香港咯。你係咪有養寵物啊？我有啊，我有啊，我有啊。好難拋低啊嘛。係嘅，即係就算咁樣去過4日3夜咧，即係事前都係要有啲安排，即係搵人嚟照顧啊，即係餵佢哋啊，係需要嘅，係需要嘅。即係我諗，對於工作壓力比較大嘅香港嚟講呢，啲市民就比較中意充電式嘅旅遊咯，即係幾時都要充下電咁樣咯。所以你見我其實我之前做嘢呢，見過最誇張呢係即係我打個比喻啦，就係會有2日假放㗎嘛，年假咁樣，即係禮嗯，拜五夜晚飛，跟住禮拜日夜晚翻嚟。即係3日2夜，係啦，我見過最誇張，即係最犀利嘅。不過呢啲都要年輕嘅小朋友先至可以做到。我呢個即係直年紀就接翻工。係啊，我點都要留一日唞下咯。翻嚟之後，我冇喎，即係我今次都冇喎，即係我翻咗嚟之後，即係我仲要夜機翻嚟啦，凌晨趕唔到尾班車啦，咩等 N 車啦，基本上翻到嚟都已經係凌晨2、3點，咁又直接第二日就翻工啦。哇！你仲搭 N 車添啊？係啊，咁唔係點啊？搭標靶哦，唔通我會放棄掙扎咯，跟住就上咗啊？啲係啊的士嗰啲咯。哦，我都有一刻咁樣嘅念頭嘅，但係就係即係20分鐘又唔係話真係好耐喎，咁啊等啦。That's why 我同你雖然係同一日翻嚟啦，但係我哋係唔同機嘅。我係5點機，你係差唔多9點係嘛？定10點？係啊，9點啊，9點幾啦，9點幾啦。係啊，啲老人家5點幾翻嚟咧，即係大概9點翻到屋企啱啱好。唉，接唔到，接唔到。啊，係啊，冇辦法。老人家係咩意思啊？好難答你啊。不如分享下你今年去咗幾多次旅係行？今年冇點樣去旅行嘅，即係因為轉工啦，咁所以就今年其實只係8月嘅時候去咗一個即係稍長啲嘅旅行，係去澳洲嘅。咁然後就已經係即係啱啱嗰一次嘅一個微旅行啊，係嘛？佢哋叫做而家輕旅行、微旅行，即係一個 weekend 咁樣4日3夜。咁我就有啲誇張嘅，因為其實我今年就比較時間比較充足啦，就唔分享太多啦。咁但係咧，咁好事嚟嘅，好事嚟嘅，OK。咁但係我就你數啊，你去咗，數啊，你去咗幾多次旅行啊？你數啊。我今年計埋今次就去咗3次台北，2次日本，有一次係去世博，所以就去咗日本，哦，係啊，有一次就同屋企人去，跟住仲有一次去咗馬來西亞，所以 total 嗯，就去咗6次啦。六次。不過咧，我睇到上網啲調查話咧，一年去7次係最減壓噶咯，所以我應該仲爭一次啊。仲爭一次，咁我爭好多次喎。所以你而家係咪好大壓力？壓力就梗噶啦，不你去六過我次都有壓力啦。財政壓力啫，呢啲哇，財財政壓力啊，政壓力嘅，講到呢啲啊，係啊，財政壓力講唔講得噶？比較大。唉，唔好講啦，好啊，赤字多咯，而家就係、係啊，不過即係雖然話有財政壓力啦，但係你都去咗6次啦，係咪即係記者啲假期係令到你特別容易可以去到旅行咧？我又唔同記者假期冇關，我要純粹係我今年多時間啫喎。但係我可以分享下以前即係比較少時間，即係可能12個月都要翻工嘅日子係點樣捱啦。通常我都會有4次去4次旅行嘅至少。點解呢？因為記者通常
紅一就冇假放噶啦，即係唔係話冇假放，但係唔係你嘅例假嘅話咧，通常你都係冇嗯嗯得放嘅，咁你就要特登拎假咁樣啦。嗯，咁所以啲紅一就會嘈起咗嘅，係啊，即係假設如果你間公司係有14日大假咁樣啦，咁紅一而家係17日啊嘛，係嘛？勞福必有咁多咩？有銀行假唔知有17定咩？18，最近加噶嘛。勞工假喎，我睇你嗰間係放勞工假定係銀行十假嘅啫，四日咯，14日咯。哦，你計銀行假？有啲係放銀行假噶嘛，係嘛？哇，我係放勞工假定銀行假咧？你放銀我都唔係好行假記得喎。啊，師係咩？兄係係咩？即係嘛？紅日我有得放係嘛？係啊，紅日你就有得放咯，即唔係，因為係即我已經唔係好 care 啦，即係純粹就係、即係你請假，咁你就問啊，我到底仲有幾多日假？咁有人會答你噶嘛？咁你就只係需要即係喺嗰個限期之前用完呢啲假。唔係，同埋而家勞工假係追緊銀行假噶嘛，嗰17日每年加緊而家係噶嘛，14咯，係啦，而家係14，但係啊，係講緊係啊17日嗰個法定假日嘅日數係要去到2030年起啊，即係哇，仲有5年啊，下年就會多一個叫復活節星期一。哦，因為佢係2年加我都要一啊嘛，係知喎，咪？即係去旅行嘅人都要知，即係一般嚟講都要知。真啊真啊，2年加1對，正確正確，2年加一，係啊，即係咦2026年就多一日，然後2028年又多一日咁樣咯。哇，估唔到我仲記得呢啲新聞，係記得嘅，不過 嗯。detail 就真係要睇翻咯。不過講翻轉頭就係、即係如果記者你紅一係冇得一定放嘅情況之下，你就會有你嘅，即係我唔知你間機構有幾多啦，但係我就話14日紅一咁樣啦，同埋再加十七嗯日嘅一個sorry 17日嘅紅一，再加14日嘅大假，咁其實一年咧就儲埋咧都有30幾日假咁樣，30日啦左右啦，咁嗯但係即係同其他打工仔唔一樣嘅就係佢哋嗰啲紅日係一定要放噶嘛，fix 死咗你係冇得唔放嗯，噶嘛，你冇得儲起啲紅可以日噶嘛，可以，佢自願可以。上班佢可以唔放嘅，即係或者但係嗰日，調第二日放咯。但係假設嗰日冇嘢要你做咧，即係可能有啲機嗯構紅一啊，禮拜六日就係唔開嘅咁樣，咁就冇嗯，呢支歌仔唱啦，係嘛？係嘅係嘅。係啊，咁可以，咁唔可以買噶嘛？因為即係哦，紅日係不能買噶嘛。即係對比啦，即係記者嗰個放假咧，就係比較我會形容自由少少咯，你同唔同意啊？自由就稱不上啦。不過真係好耐以前都即係聽啲人講就係、咁你做記者平日放假，咁你咪即係出街咪少啲人咯，唔使同人逼咯。咁呢樣我係認同嘅。我都認即係同埋同啊。係啊，同埋我哋放假嗰啲日子，或者我哋安排去旅行嗰啲日子咧，即係就可以，如果你自己一個人去啊，咁你咪可以隨心所欲，即係避開啲旺季咯。係啊，係啊，因為同埋係 flexible 啲咯，我會覺得係。咦，咁我係咪認同咗你嗰個自由啲嘅講法啊？我哋唔好用自由咯，我哋用彈性啲咯。啊，係咯，彈性咯，即係我喺度諗下啊，隨心所欲，即係應該係自由嘅意思啦，係嘛？因為如果係啲紅一啊，尤其係聖誕新年呢啲咧，咁你要放咧，你就要特別去請，咁就有好多人同你爭嘅，因為冇一日係冇新聞噶嘛。我又好少嘅，即係我哋即係之前一齊做有一間公司就係、大家爭咩啊？初一二定初三四係咪啊？係咪我有冇記錯啊？唔係30初一，唔係啊，同埋我三十初二、初一、初三，初二、初三。係啊。哦，我又冇一個爭嘅意識嘅，因為即係反正都係有嘢做，即係做嘅嘢唔同啫。我其實咧唔係咁中意放新年嘅啫，因為唔想應對啲親戚。哦，竟然係咁樣，但因為我我試過我就冇應對親戚好耐㗎啦喺香港。好幸福啊！我試過就係最遲收爐咧，係喺以前公司係初五先收爐咯，印象即係中就係開爐咯喎，人哋啱啱開爐你就收係啊，爐。係啊，我就放2日咁樣咯，初六、初七都可能哦，放。但係其實係新年翻工咧都係有啲好處嘅喎，即係去車公廟啊，哇，好辛苦嗰啲。佢咧有時會派嗰啲財神卡咧，哦你真係會你唔會自己無端端走去攞噶嘛？咁但係你喺嗰度咁啱做嘢咧，即係你就可以試下即係體驗下呢啲咯。即係我有我唔知試過走喎，去走去林村許願樹啊，即你係好幸福喎訂寶碟咁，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係我平日真係冇乜可能會做嘅嘢，咁但係喺呢個工作裏面就試埋咯。因
為以往咧我都唔知點解係我黑仔定係點樣啦。一新年翻工我都係翻夜嘅，呢啲都係翻早嗰間嗰啲同事去做噶嘛。所以我喺呢行咁耐，我係好似冇做過車工，冇做過咩，冇做過車工，冇做過臨村咯。我成日做開咩花車煙花咯，哦，嗰啲好地獄，我想講係咯，夜嗰啲好辛苦。晚就係做花車，即係翻晏就係做花車啦。喂，anyway 啦，我哋再傾翻台灣，我哋都有一喂，齊食係咗兩係餐嘅，係咩？算兩餐啊？即係我哋去咗打邊爐，同兩餐埋去咗轉夜市啊嘛。係。係啊，見到你好努力咁樣拋嗰啲圈圈，不過一個都唔中啊嘛。喂喂喂，係奇怪嘅，平時會中㗎，哦，係奇怪，係奇怪係奇怪，係懷疑做咗手腳，真咩真咩？係啊。不過打邊爐好食啊，打邊爐。誒係啊係啊係啊，即係除咗同你去嗰間餐廳之外，即係我都即係因為有朋友喺嗰邊，咁我哋就嗯都係去咗同一間鋪頭，即係但係唔同分店咯。你哋有冇叫到好辣啊？誒，唔係啊，一樣咯，即係都係嗰個麻辣嘅湯底咯，即係好神奇地就係我平日係食唔到辣噶嘛，但係呢個湯底我係能夠 handle 喎。咁我哋犀利。嗰一日都喂，但係咧我想講咧，即係因為我同我朋友去嗰一日咧，咁咧佢就即係嗰個人就問佢話啊你需唔需要一個清湯咁樣啦？好似係唔使加錢噶喎。吓？即係佢唔即係清湯唔係一個，即係佢可以佢俾佢揀嘅，即係一係水啦，一係清湯咁，即係高湯咁哦樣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嗌嗰陣咧係嗌咗兩個湯底啊嘛，哦，原來清湯係唔使加係咯，錢㗎。應該就係啦，係啦，下次去我哋又可以即識咁樣叫咯，不過我去台灣咧，基本上得一個目的嘅啫，就係係買茶葉，因為我係好中意飲茶。係啊，我其實有個夢想係可以開茶葉鋪頭嘅，跟住每啊。次都會買好多茶葉翻嚟咯，然後好快飲晒。咁你而家其實係咪應該要去下嗰啲即係種茶嗰啲地方，即係認識下嗰啲茶葉嘅嗰啲農民啊？基本上都係高山嘅，所以我到而家係唔係咁想去。要多啲時間嘅話就會去咯，但係我就係會去買茶葉同飲茶咯。即係我對於茶商呢件事啊，我嗰個認識啊，係停留咗喺茶是故鄉濃啊。茶是故鄉濃個背景喺邊㗎？有冇人記得啊？中國係咪啊？其實係，睇下先啊，我即刻幫你查下茶是取景故鄉係廣西壯族自治區嗱，喎。清末民初嘅一個劇集，全劇有32集，係啦。取景，哇，取景都去好多地方噶喎。咦，係啊，我見到佢話最主要係喺廣西啦。咁廣西最出名嘅嗯，就係綠寶茶咯，所以有機我會佢係接種綠寶你唔到嘅呢啲，你茶咯。繼續啊，你繼續啊。因為我覺得咧綠寶茶咧，因為我屋企係好中意飲嘅，我爸即係我媽咪好中意飲綠寶茶，但係咧我咧其實係唔係好分得清嘅。我諗係廣西嘅黑茶啦，咁但係佢飲落去有啲似普洱嘅，即係個顏色啊同埋個感覺咯。不過普洱再濃啲咁樣，係幾總之啲人話健康咯，因為又唔知咩養胃咁樣嗰啲咧，所以我媽咪都好中意飲。嗱，我咧即係對茶就冇乜研究，不過即係茶我都係經常飲嘅。咁咧，我咧喺呢個台灣啊，都即係喺呢個大道情嗰度咧，即係行逛嘅時候咧，都有去過一間即係哦嗰間應該係一間茶鋪嚟嘅，即係都係賣茶嘅，即係商人啦。嗯咁佢而家係即係佢冇做好耐㗎啦，佢應該40年前就已經即係唔再做茶葉啊、賣茶葉啊、批發啊呢啲嘢嘅。咁嗯但係佢而家嗰個地方咧，即係佢以前做生意賣茶嘅嗰個鋪頭咧，就變咗一個博物館。咁就講啊！翻佢以前，即係佢呢間鋪頭嘅歷史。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台灣一點就係咧，佢哋好注重自己嗰個歷史咧，即係咩都好啦，然後佢哋就會好想同大家講以前係咁樣，以前係咁樣，所以好多呢啲好特色嘅博物館咯。係啊，即係就算你話啊呢個博物館咧，其實係講佢嗰個商人，即係佢個家族嗰個歷史都好啦。即係但係無論如何，佢嗰個家族嘅歷史咧，其實亦都係折射緊即係嗰個佢生活嘅嗰個時代嘅嗰啲歷史嘅。咁同埋佢係保留咗，即係佢哋以前即係點樣烘茶啊，點樣揀茶葉啊，嗰啲機器啊嗰啲嘢，佢全部都係保留喺度嘅。咁如果你去睇咧，咁你就會見到即係好 raw 㗎，即係其實都真係。係，我估應該都真係嗰陣用嘅嘢，咁佢就而家 keep 翻喺度咯。哎呀，你又唔叫我去睇下嘅，我都想去睇下。哦，去大道情喎，即係唔係因為
其實我喺大稻埕係真係行逛，即係我係毫無目的地喺條街嗰度遊蕩，然後就發現誒有間咁嘅嘢嘅，入去行下先咁。係咪迪化街嗰邊？唔係迪化街嗰唔係迪條街，化街，點解？係啦，但係喺附近嘅。因為我喺迪化街有非常之唔係咁好嘅遭遇咯，係同我哋嘅成員之一阿南佢哋去旅行嘅時候發生嘅。係係點咧？就係我哋一班人去咗迪化街咁，然後去到條街咧嗰陣時應該1月份啊，今年1月應該就係新年咧，咁然後就好多鋪頭喺度賣嘢啦，然後就好旺嘅，總之就嗯係一條街好多人啦。然後我哋有一間小食咧係想買，咁然後咧我哋去買啦。我哋其實嗰陣時啱啱落機嘅，所以我哋有個公家嘅銀包咁樣啦，入邊大家可嗯能俾咗1000蚊台幣掉咗落去咁樣啦。咁就大家嗯想食嗰啲嘢就喺公家銀包嗰度俾錢咁樣啦。咁咧我哋好 sure 咧，因為我哋一落機去撳錢咧，你係唔會有500蚊噶嘛，你一撳就係撳幾千蚊，即係1萬蚊你就會有10張1000蚊啦。嗯咁佢係唔嗯嗯會有500蚊噶嘛。咁我哋咧就嗯買咗200蚊嘅嘢食咁樣啦，俾咗一千嗯蚊嗰個鋪頭，然後個鋪頭咧就淨係找翻，即係唔知樣樣咁樣，淨係找翻300蚊嚟。跟住我就問佢：喂，我哋俾咗1000蚊嘅喎，你應該係找700蚊嘅喎，sorry 800蚊嘅哦喎。咁然後佢話唔係，你哋俾咗500蚊啫喎。跟住然後咧，仲喺度攞埋佢嗰粒錢筒出嚟，你睇下邊度有1000蚊，其實睇唔到佢個筒入邊有啲咩嘅，淨係睇到一堆100蚊咁樣啦，一唔係 sorry 一堆紅色嘅100蚊咁樣啦。跟住咧，哦但係真係口同鼻拗啦，然後我哋就又冇影低又剩啦，咁就冇辦法嗯，啦。即係我唔係唔知係佢特登喺香港，我係啊哋就會話睇 cam，咁不係啊。過唔一定有 cam 啦。其實台灣未必咁多天眼啦。咁但係因為可能我唔知係佢特登定係真係佢覺得自己收咗500蚊啦。但係我哋喂，係不過一百 percent 呢 sure，我哋攞咗個咧。1000蚊俾佢嘅。呢個咧，即係都講翻清楚，即係香港就算有 cam 咧，即係應該都未必可以睇嘅。但係我有見過，即係一啲網上影片啦，就係講翻啊，台灣有啲鋪頭咧，即係都因為呢啲即係收錢啊、找錢啊嗰個情況咧，其實佢有個 cam 係 set 喺收銀嗰個位，即係就係為咗即係啊，一旦有呢啲情況嘅時候咧，咁就可以攞翻出嚟，咁公道啊嘛。即係但係當然係，人做嘢會有錯，咁就條片就公道咯。但係因為嗰條街咧就唔係鋪頭嚟嘅，佢哋係即係嗯，戶外嗰啲擺攤攤檔咁樣擺出嚟，哦，所以嗰個就一定係冇 cam 嘅。咁所以哦，明白。唉，因為同埋你係遊客咯，同埋你啱落機咧，你就算報嗯警啊，你都即係首先口同鼻拗，你係拗唔到嗯啦。就算拗到佢，嗯咪拗一輪幾個鐘咁，咪俾翻500蚊你。嗯咁就係、嗯即係對你遊客嚟講係好蝕底嘅。尤其我哋嗯碎片式嗯旅行緊咧，就其實去幾日嘅啫咁樣。咁所以都嗯，冇辦法，就係當買咗個教訓咯。但係我唔知真係，我唔知啦，費事推測人哋啦。即係你之後就未必好想去迪化街呢個地方。係啊，咁好係啊，但係即係迪化街就佢好多係賣海味噶嘛。係啊，係即啊，係係啊，即係烏魚子我都見到佢哋即係經常嗰啲鋪頭都有賣嘅，咁但係我自己對呢啲嘢就冇乜興趣。咁但係佢入邊有啲書店都幾特色噶嘛，即係書店啊，或者啲賣手作啊、賣瓷，係咪陶瓷啊？即係賣陶瓷嘅地方，似佢嗰個即係結構咧係幾有趣嘅，即係佢係你一入鋪頭係鋪頭 A 啦，但係你再往入邊行就係鋪頭 B 啊嘛。再行入去就係鋪頭 C 咯，嚇，係咪係啊，即類似係百貨呢個公司好有趣。咁樣啲小型嘅哦，係咯，係咯，係咯，即係但係即係呢個就係佢保留咗以前一啲建築，然後佢就可以做到咁樣咯。赤峰街附近啊？即係行過好多鋪頭咧，有啲係好舊嘅嗰啲樓，全部都係可能都係阿嗯，爺留落嚟嗰啲樓咧。然後佢哋就攞咗個店面嚟，即係做一個保育啦。然後就開始賣啲嘢，例如我見過一個係好得意嘅，係賣線香嘅。咁嗰個就哦，嗰個樓真係好舊咯，你 feel 到，但係佢哋係好即係冇去特登去做翻新，或者係唔知做唔做到啦。咁然後就係特登保留咗以前嗰個特色，去到賣佢嗰啲嘢咁樣咯。因為另一種活化，我諗係嘛？我諗都係嘅，我諗都係嘅。即係我仲喺唔係，我頭先講咪話嗰間茶鋪咧，即係佢變咗一個博物館啊嘛，即係類似博物館咁嘅東西啦。佢2樓咧係林夕喺度賣緊字畫，即係哦係咪字畫呢形容？即係佢有個有啲展覽咁樣啦，即係
有幾個 artist 咁就拎佢哋啲作品出嚟，有畫啊，有字咁樣嘅，有林夕添啊！咁可以買佢而家嘅。好似係喺台灣嘅。啊，係啊，應該係啊，應該係啊，叫人間林夕啊，即係佢除即係咪係咯？呢種就係活化咯，係嘛？即係係啊，佢有好多嘅用途喺同一個建築裏面。你仲去過啲咩地方？你仲去咗啲咩地方啊？今次我去咗咩地方啊？人權博物館就可以容後再講啦。你開一集咯，遲啲講下呢啲嘅。係咯，即係係嘅。不過因為我最後一日我係約咗個朋友食飯，即係我同佢打完邊爐嗰一晚，咁咧我就知道第二日夜晚機啊嘛，咁其實我嗯，朝早係得閒噶嘛，咁所以咧我又同佢約咗就咁我哋第二日就食 lunch 啦，咁然後喺食 lunch 之前咧，咁我就 check out 咗喎，咁我就即係相對得閒啦。咁如果住嗰個地方附近咧，其實就有一個叫鐵路博物館嘅東西。我知喺北門，我成日都喺嗰個附近，因為一間酒店好好噶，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咪 search 下咯。係啊，即係點啊？我都幾鐵路博中意呢間酒店物館嘅，係咁啊，去咗呢個鐵路博物館啦，咁啊計翻25蚊港紙咯，即係嗰個門票就咁，好抵而喎。佢係啊但係其實佢應該普遍佢啲博物館你淨係行嗰一個館咧，應該都係咁上下價錢。哦，好冇？你覺得台灣嘅鐵路博物館好冇啊？先講好嘅嘢先係嘛，即係咁我100蚊台幣入到去啦，咁佢咧真係由佢開始嗰間房你一入去咧，佢係真係由零開始講起，即係由佢以前台灣係沒有鐵路啦，去嗯，到清朝嘅時候點解會有鐵路啦，就一路講，即係講到佢而家嗰個情況啦。係好睇嘅，係啊，你覺得？我覺得係好睇㗎，即係因為我唔識啊嘛嗰啲嘢。哦，咁所以即係我就會覺得，哇！呢個即係我就好似認識咗呢個地方多咗啲咁樣啦。咁同埋我佢最即係對我嚟講最吸引嗰個位咧，就係佢個館入邊咧有一間房，咁嗰間房都幾大嘅。咁佢咧就係佢就係有一個模型，咁佢就將佢某啲年代嘅嗰個即係某啲鐵路嘅站咧，就用模型去整翻出嚟。咁然後佢喺某一啲嘅時間點咧，佢就會有個 show 嘅，即叫做 show 啦。就係即係會有一啲火車嘅模型使出嚟，咁其實我咧都，即係大人細路都落哦，去嗰度睇嘅喎。我想講我都好中意行鐵路博物館嘅。我去係知道。過日本啊，至少2至3個啦，即係大宮嗰個啦，北九州嗰個，即係門司港嗰度嗰個啦。哇！日本嗰個博物館係好正嘅，其實係有得俾你揸車添，有啲細車俾啊，你揸咁樣。即係好係啊，似香港咪有個咩駕駛城咁樣係嘛？嚇嗰係咪類似咁樣個啊？唔係嗰個鐵路喎，係好細細地細細車咁樣俾你揸咁樣嘅，好得意噶。我知你講邊個，但係係咯，嗰個係揸車啫，我唔記得個唔係揸名啊。鐵路啊嘛。係啊，但係即係個 concept 都係你可以嗯，揸嗰樣嘢啊嘛，應該有啲唔即係同嘅。駕駛。其實嗰個鐵路嗰個咧係你冇得方向嘅，即係撳下嘢咁啫，即係係啊。哦，即係模擬但係器咁樣，啲飛機模擬器咁樣，模擬器又係另一樣嘢喎。模擬即係器佢又唔係模係擬器。因為模擬器你係唔會喐噶嘛，淨係喺個電腦前咁樣。佢會喐㗎又。係啊，好喐㗎，佢真係一條鐵路嚟㗎。咁但係係啲細車哦，咁樣，然後佢哋一開車咁樣，你去嗶嗶嗶咁樣咯。係幾好啊。玩喎，真係好玩喎呢啲。但你講開台灣嘅鐵路歷史咯，我印象中啦，因為又係做嘢嘅緣故啦，就對鐵路有啲研究啦。咁其你實係一個鐵路迷，你直接承不是認你係一個啦，不鐵路迷。是啦，唔係唔得㗎。如果我承認自己係鐵路迷咧，因為我唔係嗰啲好熟嗰啲啊。咁然後咧，哦我係有未到嗰個 level，我係一個鐵路唔係算唔算與鐵路有關的新聞工作者咁樣啦。但係我係因為行完呢個鐵路博物館之後，我有少少懷疑自己可能都有啲鐵路迷嘅基因喎。咦，你可即係我真以咦？係我係喺嗰啲模型前面啊，即係影咗好耐相啊。咁你當時點解唔加入我哋交通必啊？因為心係勞福啦。唉，
但係我想講翻就係台灣嘅係鐵路發展咧，其實同香港係我印象中係好近嘅，但係甚至係香港係嗯再早少少嘅，因為香港第一條叫做有軌鐵路係講緊山頂纜車啊嘛，一嗯，一八八 X 80年代啦，年咁樣係嘛？噶，唔係80年代，係嗯上個世紀80年代，係啊，1888啦嘛，係嘛？1888啲 friend 咁樣咯，係啊，係咁啊，咁但係佢哋嗰邊都係80年代，即係清朝嘅時候開始，即係有嗰個鐵路嘅。係啊，唔係但應該確實年份清朝我就唔記得啦。嘅時候開始要求要起條鐵路，嗰陣時就都係上個世紀80年代左右咯。嗯，咁但係好似咁你要起都要幾年啦，係咪至少？唔知可係啊，能後尾可能我而家個電話裏面就有一張佢1896年嘅鐵路地圖。哦，咁可能就真係就要去到九幾年先至開始起或者係開始有咁樣啦。咁呢個我就唔係好熟台灣嗰個啦。咁但係我記得台灣個鐵路開始啦，就係同香港嘅九廣鐵路係好近嘅，即係到九廣嗯鐵路啦。咁然後其實香港都真係好適合起呢個鐵路博物館嘅，但我唔知點解嗯。最後淨係得大埔咁細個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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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我覺得最 amazing 就係尖沙咀以前係有一個火車站噶嘛，係啊，即尖沙，係係啊，呢個火車站係連我阿婆啊都知嗯，道啊，即係我阿婆係住喺內地啦，咁然後喺佢即係仲在生嘅時候，有時翻去探佢咧，不過佢都會講起即係啊以前落嚟香港啊就係咁樣啦，咁樣佢有咁樣講過，即係當然我冇 fact check 佢係咪真係真啦。九即係佢都有龍火車站翻咁上下年啊嘛，紀啦，係啦，佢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佢同我啊。講呢啲嘢嘅時候，咁但係就佢係知道嗰度有一個火車站。其實係呢個火車站係一直都存在喺歷史同埋你係可見嘅。點解？因為尖沙咀個鐘樓就係當年嗯九龍即係尖沙咀火車站嘅嗰個站嗰個遺物嚟嘅咯，即係仲喺度咁樣。係啊係啊，所以佢個名其睇相實唔係睇到嘅。唔係叫尖沙咀鐘樓咯，佢原本個名好似叫做九廣鐵路鐘樓咁上下嘅。哦，係啊，係但係你講啊係啊，緊都係我哋歷史最悠久嘅一條線，就係九廣鐵路線，即係後尾嘅火車，亦都係而家嘅東鐵線咁樣咯。合併係幾時啊？我就冇 exactly 零記得。八年，二係咯，零零我記得因為八年我好細個嘅時候都兩鐵仲係要合併啊，緊東鐵線做火車嘅。07年底啊，差唔多嗯啦，差唔多啦，嗯嗯，有啲唔記得呢個鐘啦已經。樓呢個鐘樓嗱，Vicky 係話佢1915年完工啊，係唔係係咧？請哇教交通邊。哇，我唔知喎呢啲，我真係冇研究咁多。不過香港交通係真係好得意嘅。之前東鐵線因為沙中線要過海啦，咁所以我對東鐵線都叫做有啲即係會去睇下以前一啲研究咁樣。知唔知以前東鐵嗯，線呢條咁歷史悠久嘅鐵路啦，係以前有一個站叫做和合石站，唔知，你我係一個知唔知喎？唔知唔知。支線咯，即係類似而家羅湖啊、落馬洲支線嗰個珠江支線咯。如果而家仲有呢個站咧，咁我翻屋企就好快咯。吓？啊，係咪講咗自己住邊啊？喂，但係你知唔知和合石站以前係用嚟做咩先？唔知啊。真係運屍體㗎，係啊，哦，但係係啊，係啊，點解咧？即係因為佢喺山上面。和合石墳場嗰度咯。係啊，即係佢係個站係直情上到去嘅。我唔知佢 exactly 個位啦，因為佢應該喺我出世嘅時候就已經拆咗啦。之哦，前即係之前已經拆咗啦，但係以前和合石站咧相傳應該都真㗎啦，因為我都係睇，即係都係睇報道啊、睇書咁樣啦。咁然後都嗯係用嚟運靈柩嘅，咁就去到嗯和合石啦，同埋而家其實咧，我唔知道疫情嘅時候咧，大家有冇印象咧？就係羅湖同埋落馬洲係關閉㗎嘛嗰陣時，因為疫情未通關啊嘛，封咗關啊嘛。嗯咁但係咧，佢每一年某啲時間咧係會使到去羅湖站嘅喎。點解啊？因為係要俾嗰啲即係港人咧、香港人咧去嗰度去拜山，因為嗰度有個沙嶺墳場，即係喺羅湖嗰度嘅。嗯咁所以其實嗯和合石同羅湖咧都係好多，即係以往都係一啲用嚟葬人，即係可能葬啲先人嘅地方啦。所以嗰陣時和嗯合石支線係用嚟運靈柩嘅。咁但係點解咧就會停咗咧？就係因為嗰條線咧係做，我唔知係咪因為做唔到電氣化，因為應該係因為電氣化工程即係你知道而家電氣化
嘅列車咧，其實佢哋而家只有40幾週年嘅啫。咁 anyway 啦，就係嗰陣時，因為電氣化咧，我嗰條線應該係冇做到電氣化，定係做唔到啦，我真係最後唔知啦。咁但係就嗯，係因為咁就停咗咯。因為係。嗰陣時電氣化40週年，佢哋有兩嚿嘢一齊搞噶嘛，一樣嘢係電氣化生日，第二樣嘢係個東鐵線個烏蠅頭退役咁樣，所以個烏蠅頭我好似有啲印象，但係電係啊，氣化就我就冇咁嘅記憶，即係唔係好記得。死啦！我哋係咪用咗太多篇幅去講呢啲香港鐵膠嘢咧？好似唔係咁好。但係我覺得唔係，我覺得都唔緊要嘅，即係而家兜翻先，係咯，即係香港都確實係即係交通上啊，即係火車啊、鐵路啊，足以係做一個大啲嘅博物館，即係因為而家大埔嗰個鐵路博物館咧，即係我都去過幾次，但我自己都覺得佢比較細啲咯，即係而嗯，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吸引噶嘛，係啊，同埋巴士都好得意嘅喎。巴士我喲，冇研究喎。好啦，唔好研究太多嘅，真係。唔得，哇！我你開第二集研究咯，即係巴士嘅歷史。係啊，但係不過講開交通博物館就真係想講以前，我記得22年嘅時候咧，相傳嗯施政報告之前咧，啲媒體就會有啲前瞻啊，即係某啲媒體特別咧，好似睇過嗰份嘢咁樣嘅，知道好多料咁樣噶嘛。咁我唔點名邊間媒體啦，咁但係佢嗰陣時就有傳到話，即係要求文體旅局咧就搞嗰啲咩咩博物館咩藍圖咁樣。咁嗰時嗯實似咧就話要包括起幾個博物館。包括就係鐵嗯路定係交通博物館咁樣啦。咁然嗯後最後嗰份施政報告係冇寫到呢個字喎。嗯，係啊，去到2024年啦，咁我哋都見到啲 paper 變咗就係佢聽過呢啲意見，咁啊包括咧即係公共交通博物館啊嘛，係啊，佢話會考慮咯，即係淨係考慮咁樣。到而家都仲未有聲氣，印象中就係點解我會好記係啊，得咧？因為嗰陣時消息某媒體一報道咧，率先報道施政報告內容咧，大家好興奮嘅，然後就喺網上面咧就係熱烈討論咁樣嘅。咁但係可惜啦，到最後到而家都暫時未有聲氣咯。係啊，即係其實佢話佢聽過嘅意見入邊咧，好多都係即係都幾吸引嘅。即係係啊，佢例如有啲講攝影啦、設計啦，不過其實設計而家應該有啦。即係電影嘅話，其實電影都有嘅，即係喺西灣河嗰個。佢嗯都其實有個上次展覽，即係有講一啲以前即係香港嘅電影啊、電影院啊，即係有啲咁樣嘅嘢喺度嘅。不過嗯都係嗰個即係同大埔鐵路博物館嗰個情況都相似咯，即係佢係一個好細嘅地方，嗯。佢可能佢涵蓋嘅嘢即係唔係好貼近而家咯。玩具我哋好似都有沙田，好似有一層，即係俾小朋友玩嗰個地方，好似都係講玩具。但係嗰個算唔算啊？Partly 啦，部分係細咯，啲咯，但係都算嘅係係啊，嘛？係啩？咁但係公共交通博物館就確實係喺佢即係呢份 paper 入邊係存在嘅，即係佢聽過咁樣嘅意見咯。即係但係我見即係我咁樣束納嗯，佢嘅嗰啲聽過嘅建議啦，似乎即係公共交通博物館係比較吸引嘅 topic 咯，即係對我都我嚟講。我覺得啦，香港交通迷係唔少數㗎。啊，同埋同埋咧，外國咧，即係好似我咁咧，我去日本咧，都其實係幾中意去行嗰啲交通博物，即係嗰嗯啲鐵路博物館嘅，所以其實嗯。都真係吸引到遊客嘅，我會覺得。係啊，直情整個鐵路旅遊得唔得？鐵路博物館旅遊，嗯，近年咧，立法會 paper 係有鐵路旅遊呢4個字，不過咧，哦，好似係講緊啲高鐵嗰啲，係啊，係哦，啊，但係係啊，即係我哋講緊嗰件事就係即係因為自己即係自己地方嗰個鐵路發展，佢本身係有一個即係都唔算超長啦，但係都係即係有一段歷史噶嘛，即係同台灣嗯，比咁，可能我哋都係上世紀80年代係嘛，即係係啊，都呢一百幾個講法正確嘛？年㗎，即係有係啊，有一個咁長嘅歷史，其實本身鐵路都已經足以去撐起一個博物館。哦，咁係但係咧又啊，補翻一樣咧，就係大埔嗰個博物館咧係有真火車喺度噶嘛，即係你可以誒，上嗰個車廂噶嘛，綠色嗰架係咪啊？有2架噶我記得。咁咧但係台灣嗰個鐵路博物館咧，咁即係呢樣我都係幾失望嘅，即係我就行運成一館啦。
嗯佢係冇擺任何一架火車嘅車廂啊。當然佢個館入邊咧有一個其中一間房咧就係模擬翻佢即係一個比較早年代嘅一個豪華車廂。咁佢有模仿翻嗰個車廂出嚟嘅。咁但係你要真係揾一架火車咧係冇嘅，但我懷疑係你嗰個冇，因為我知道係咪苗栗啊？因為我唔係好熟台灣其他地方啦。定係苗9份10份係嘛？係咯，苗苗唔我係啊，我係苗記得搭嗰栗嗰度個小火車。係有一個㗎。係啊，我都有印象你咁樣講，即係搭嗰架小火車嗰條線係其中一個站，係好嗯，似係有火車睇嘅。應該即係苗栗係有一個類似你咁講，就係擺咗好多。哦，應該唔係9份10份嗰邊咩？因為苗栗好似喺近台中係嘛？即係啊，台中同埋台北完全嘅中間錯晒我啦。哋。唔係喎，但係我真係記得有個，即係佢嗰條線係有個位係有個廠嘅喎，唔通我有記錯？哦，係咪放孔明燈嗰度啊？企喺度。嗯嗯，咪 anyway 啦，我可能有幾個嘅，咁但係苗栗嗰度咧都係有一個印象中有個鐵路嘅即係博物館咁樣咧，就係會擺晒啲車出嚟咯。咁嗰個就有少少似日本嗰啲啦，就係似北九州嗰個啦，就係好多啲列車擺咗出嚟啦，好正嘅喎。然後大宮嗰個最正，大宮嗰個好多好多啦，然後好多架都可以上，超正，咁我要去呢啲地建議去，方睇下啦，係啦，我建議去大要去呢啲地宮嗰個。方睇下。超建議。咁但係香港，你覺得除咗呢啲博物館之外，仲可以起到啲咩博物館啊？係可以搞到旅遊嘅。哇！你咁樣我諗到，問，突然間好我難答我諗到一喎。個啊其實係你講。返工博物館邊個翻工博物館？係冇係喎，錯，唔係啊，哦唔係喎，即係可以記錄嗰啲颱風期間大家點樣翻工法係咪啊？係啊，即係為咗返工嗰啲歷史啊，即係香港打工仔嘅嗰啲血汗史啊，咁樣嗰啲正喎呢啲應該。會唔會同工會有關係咧？咁樣工啊嗰啲有啲悶啊，嗰啲勞工史有啲悶啊，唔好講，我哋要返工。係即係啊，翻工，點解咁中意翻工？即係個係館就係咁。啊。但係有冇旅客上嚟睇先？唔知啊，有啲覺得搞笑會過嚟睇啊。即係特別嘅博物館就唔同地區有啲，即係淡水有分手博物館啊，係嘛？我冇記錯個名就應該係呢個係，嘅。就係總之，唔係我諗好啦，佢有個展區就係模擬翻工，即係因為你要體嚇。驗香港翻工係點樣，你幾咁趕啊咁樣，嗰啲趕車唔趕係嗱嗱，命嗰啲。等陣啊，即係個博物館咧，應該除咗係開放俾旅客之外咧，我諗即係香港市民都應該要參與嘅。咁但係有冇香港市民即係日常已經翻工㗎啦？我放假去一個博物館，仲要體驗翻工，有個就係湊熱鬧咯，好多都中意嘅。可以 OK 啊，可以噶，可啊，以可以啊，考慮下，可以考慮，可以啊，要政府可考慮下，以啊。係我哋香港文化嘅一部分，獅子山精神。即係日翻工夜翻工係咪？係啊，仲有咧，你去日本，你去台灣仲做過啲咩啊？仲有，台灣做啲咩啊？好似做咗七七八八，但係你感即係你覺上，因為我哋呢次都叫做係碎片式旅遊啦，就係、都冇乜 係 plan 到啲咩行程，總之就係去飲飲食食啊，行行企企咁樣啦，同埋好係啊係啊。短啊。你有冇唔係充到電啊？哦，唔係嘅，咁嘅，即係其實我本身咧，即係 plan 呢個旅行咧，其實係都好急㗎，即係純粹就係、上2個月，我覺得個人嘅狀態有啲即係有啲棘啊，咁我就諗啊，不如去一個短嘅旅遊，即係諗下嘢啦，即係睇下會唔會有啲咩新嘅諗法可以 pop up 或者即係個人停一停。嗯，會可以 restart 咁樣啦。我咁咧，本身咧個 planning 就係咧，我要去海邊，即係坐一天咁樣嘅。啊，我聽到啦，即係你嗰日聽完之後，你就話呢一個係一個老人家嘅行程啊嘛。唔係你唔係話海邊，我覺得海邊都還好。你海邊咯，嗰陣時唔係咁講係咩？㗎，我話咩啊？海邊咯。唔係啊？我我你話喺淡水嘅河邊喺度坐一日喂咁樣。咩啊？即係差唔多啦，河邊同埋海邊，即係總之都喂，係望水嘅地方，即係。但係但淡水河邊坐一日呢件事真係好老人家啊嘛！你要聽落去，即係海邊，我覺得反而冇咁咩，因為海邊好啲咯，我會覺得。原來係河同海嘅分別，唔係即係唔係淡水，即係但係我嘅原意就係即係
總之離開一下我本身處於嘅嗰個狀態或者嗰個地方，嗯，咁就去另一個地方，咁就去即係睇下可唔可以諗到啲嘢咁樣嘅啫。但係有冇 refresh 到個人啊？我其實呢個又難啲喎，即係因為你知啊，我哋出發前一個禮拜到，咁就即係大埔嘅大火啦。咁然嗯，後其實嗰個禮拜我哋都係忙於處理即係相關選舉，新聞啦。係啊，係咯，加埋選舉啦，即係去到我出發前一日，應該都嗯，仲係寫緊即係大火相關嘅嘢。咁而哦，去到咧，其實都係離開唔到嗰個狀態，即係同我本身預哦，想我係可以個腦乜嘢都冇，坐喺河邊臥啊海邊一整日咧，即係有距離。嗯。我想講我同你一樣，因為咧嗰陣時，不過我嗰陣時就臨出發前嗰2日咧，因為選舉咧，我日嗯，日都返凌晨5點6點，哇！跟住我個生理時鐘係黐咗線啦，咁然後去到台灣都係咯，即係要4、5點先瞓得着啦，因為個人已經唔知點解個生理時鐘已經係變到好奇怪啦。咁但係咧，我一落機咧，你知台灣而家都係好多工程做緊噶嘛。我會好不自覺望住啲哦，係棚網咯，哇哇嗰啲棚網點點點點，跟住係係係我心諗哇，跟住我係咧回過神來，我先發現我自己係好留意咯。我心係啊諗哇，係啊係啊，即係你知即係北門嗰個位咧，咁其實係佢北門自己本身整緊啦。咁然後北門嘅即係嗰個鐵路博物館嘅隔離咧，就即係台台北灣捷運車站，站嗰度，係啦係啦，台灣捷運佢亦都站嗰度，做緊一個即係睇落都頗大嘅工程啦。咁然後佢都係好多棚網啦，即我印象係咯，你就會不留神，你就會即係就會係望住嗰啲嘢啦。嗱，北門咧就應該係今年先至開始整嘅啫，定係上年年初定上年年底 係咪啊？anyway 啦。但係嗰個台灣嗰個捷運嗰個整咗好多年嘅咯，我印象中嚇19年已係啊！經見到有啊，係啊，哦，因為誒我對上一次去台灣係佢哋大選嘅時候。咁嗰陣我哦就完全冇經過北門呢啲地方，即係因為嗰陣我哦，仲去得短添，嗰陣我直情係佢選之前幾日我先決定出發。咁哎呀，我你哋淨係其實係留低我啊嘛，嚇我留低你咩？有咩？你成間公司留低我一個人喺公司寫稿，唔係啊，咁我都已經盡量講，即係我好似冇攞假㗎，即係我係例假嚟㗎，係啦，我冇攞假嘅，咁我係超急咁樣去啦。啊，不過真係個機票連，即係我係住嗰啲真係 hostel，真係好 hostel 嘅 hostel。唔得啊，我年紀大啦，冇面住青年旅館。唔係咁計嘅，即係睇個荷包有幾多嘅啫。咁我冇啊嘛，你點會係冇唯有住 啊 hostel 咯。？Anyway 就係我哋想講嘅就係唔知點解去到咧都係放低香港好多嗯嘢啦，就會係咁望住啲諗到香港嘅嘢啦，即係例如我就無啦啦會係咁望住啲棚嗯網啦，因為我嗯，喂佢哋係攞鐵嚟做嗰個哦係架嘅啊係喎，咁啊係啊係啊，樣嗰啲咧喺冇度討論咯，我錯冇錯，哋我哋我仲記得我哋喺打邊爐出邊喺度討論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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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仲講緊呢啲，明明出發嘅時候就話，我真係呢一程嘅 trip 咧，就即係絕對係擺低工作，但係係啊。唔會嘅，原來係唔會發生嘅。即係我記得你話台灣嗰個密度比較低咧，即係攞鐵咧就好似同埋佢比較矮啊嘛，因為攞鐵個成本就相對還好啊嘛。但係香唔係，佢港係應該係即係佢條街，即係我哋嗰陣個討論就即係香港有啲業界就會話，即係一啲橫街窄巷啊，你要落鐵架咧就好難落嘅。咁亦都係啊，即係成本都比足咧係會貴一啲啦。咁但係都有另一種講法嘅，即係有某一啲嘅團體佢哋就會覺得其實佔嗰個工程費嘅成本咧都唔係話真係好高嘅啫。咁嗯，誒呢啲我哋可以即係往後我諗社會都會繼續討論啦。唉，同我哋呢集冇關係。總之就係係啊。我哋最想表達嘅就係我哋去到真係會無啦啦去傾咗呢啲話題咯，然後留意咗呢啲係啊，嘢咯。會睇 live 㗎，即係即係冇 Shit！data 啦，已經冇 data，但係都要睇 live。嚇你唔買咗台灣吃到飽 data？我通常我近幾年即係去唔同地方旅行都好咧，我比較懶嘅，即係我就唔中意換卡啦，咁我會嗯。用漫遊。所以其實咧，有時候去旅行都係放唔低公事嘅。我都好有印象，有一次喺呢、個去咗旅行啦，有2次添啊，應該有一次係喺青森，
去到雲潛嗰度，雲潛城附近有個類似博物館咁樣嘅，但係嗰日嗯咧就落好大雪啦，然後成個雲潛都冇人啦，咁然後咧就我去嗰個博物館咧，就基本上成個博物館得我一個啦。咁突然間咧就有啲講緊好似港鐵加價定係乜嘢嗰啲，咁其實我做低咗啲嘢哦，嘅，但係定係巴士加價我唔記得咗，好似港鐵加價嚟嘅，係咪咧？定係唔係港鐵加價一定係我寫嘅，所以應該係巴士加價嘅嘢。小姐，然後係啊係啊係啦，咁然後咧我就唉佢哋大鑊啦，我知公司大鑊啦，跟住我咧係直接喺個博物館入邊，因為冇人啦，然後就 WhatsApp 咗即係啲認識嘅政府中人啦咁樣嗰啲啦，嗯咁然後嗯佢就即刻 WhatsApp call 我啦，跟住然後我 send 咗啲嘢翻去，咁我諗喂嗯。點解我要做嘢？我要去旅行，我要做啲咁嘅嘢咁樣。其實我唔係㗎，即係其實我平日放假咧都真係會盡量放假嘅，即係你諗嘅會比較多啲，或者你係啊。嗰個關注度好高，所以就先至咁樣啫。但係我覺得啦，即係話說翻我哋今次個主題啦，講緊碎係片式旅遊啦。係，因為我覺得作為記者咧，因為你好多時候每一日都要面對新聞，新聞基本上都係即係會有啲負面能量㗎啦，即係咩新聞都好，即係大部分新聞都係比較負能量嘅啦。我只能夠咁樣形容，即係當然係有好嘅新聞嘅，咁但係有時候面對尤其突發新聞咧，基本上都係啲嗯誒唔係咁好嘅嘢啦，咁樣咁其實你係會積聚咗好多關於社會上嘅負能量嘅，因為全部都要經你手嘛，所以係更需要呢啲碎片式旅遊嘅，我覺得。嗯嗯，我本身真係唔係好，即係畢業之後啦，真係唔係好經常旅遊啊，即係唔係好經常地旅遊嘅。咁你積聚咗好多壓力。我又冇咁樣覺得喎。嗯，係咯，即係我又即係當然我中意旅遊係即係因為喺嗰個地方睇到嗰啲嘢咧，即係好似對嗰個地方認識多咗啊！即係點解我會無啦啦走出去個鐵路博物館嗰度行下，去嗯咗個當代博物館行下，或者唔同類型嘅博物館行下，其實都係純粹係即係睇一啲我唔識嘅嘢咯，好奇啦係嘛？可以咁樣講。咁係好事喎，我覺得係好嘅喎，我都中意嘅其實。不過係啊，係啊，不過我係啊。唔中意搭太長飛機咯，因為隻腳會痛咯，所以哦，就唔係，因為我去我我知道你想講嗰個就係即係到底喺碎片式旅遊同呢一嗯個長假旅遊，即係咁樣形容唔知啱唔啱啦。即係但係似乎相對地應該叫做長假旅遊啦。即係係嗯，係邊一種大家會中意一啲啊嘛？我諗係睇地點咯，即係係啊係啊。我去係啊，我去好遠嘅地方，咁我又難以碎片式旅遊噶嘛。即係我好難而家我4日3夜去多倫多。咁我全程都喺飛機上邊嘅喎，喂，其實我都好想去歐洲㗎，但係咧，喂，坐十幾個鐘好辛苦啊！轉機咯，我一轉機咯，諗到轉機都好辛苦，大佬。去係啊，要轉機噶啦。係啊，我會考慮㗎喇，我積極考慮。歐洲有咩地方你想去啊？我想去西開一集。班牙，我想去巴塞隆拿，因為我想去睇建築哦，啊。係哦，啊，因為我自己好中意睇建築。巴塞隆哦，拿嘅建築係好正，即係聖家堂下年就起好啦。嗯，跟住聖家堂我上次去嘅時候係未起好噶，即係我去咗2次，2次都係未起好噶。咁我諗大家其實都即係碎片式旅遊同埋長假旅遊都各有所需啦，各有中意啦。因為我知道有啲人係好中意一放假就會去到好遠好遠啊，總之遠離香港咁樣嘅。咁亦都有啲嗯人咧就好似我咁，可能唔中意坐飛機太遠啦，亦都可能覺得日本呢啲地方啊太方便咧，咁就可能永遠都喺呢附近。咁呢啲咧就好容易咧，因為我哋要好附近先至會有做到碎片式旅遊噶嘛。嗯，咁可能係啊，就睇下大家都可以 share 下，究竟係中意做碎片式嘅旅遊去放鬆下啊，定係遠離香港、遠離煩囂，去好遠嘅地方去到即係放鬆自己啦。係啊，係啊，唔如果唔排除第二個科技可以做到3日來回多倫多啦。啊但係係啊，但係講碎片式旅遊，我就即係都歡迎大家，如果有啲咩短途嘅一啲輕旅遊嘅行程，即係可以介紹我哋，都可以即係 share 俾我哋。即係例如泰國咁樣，我好想去，但係我諗其實佢都應該係去個4日3夜嘅啫。即係如果有大家有啲旅行程，即係亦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係啊，你係想去泰國嘛？想啊想啊想啊，未去過啊。我去泰我就唔係唔中意泰國其實。
我去過一次啦，細細個就係、因為啲人話嗰度泰國有啲宗教啊嘛，即係但係如果你唔係信佛，你就好難去啲景點喺度禮佛咁樣嗰啲噶嘛，去拜啦，去拜四面佛嗰啲啦。咁然後我就有一次試過返酒店發噩夢咯，有啲驚其實真係。咁但係泰國咧就改變咗我一生嘅。點解咧？就係、我細細個係唔食菠蘿嘅，去完泰國嗯，之後發現好好食。菠蘿係好好食嘅，係嗰度啲菠蘿好好食啊，定係菠蘿好好食啊？我唔知啊，可能我去到嗰度覺得啲菠蘿睇落去幾好食喎，咁然後去食發現，哇，菠蘿原來幾好食噶喎，係驚為天人。係啊，驚為天人啊！咁啊，希望日後都可以去下唔同嘅地方啦。大家如果有啲咩對於旅遊有啲咩感想啊，又或者係有啲咩推介啊，其實都真係歡迎大家可以 IG DM 我哋啦，或者 email 咩都好啦。係啊，你睇我哋去旅行係零 planning 就知道急需大家嘅資料。啊，唔係㗎，我去日本好多 planning 㗎。嚇，係啊。原來係咁㗎。係啊，係啊，我 J 人嚟噶嘛。係咯，咁我哋好似又扯遠咗啦。係啊，咁扯得好啊遠啊！咁啊，時間，anyway 都啦，好夜啦，而家已經係凌晨差唔多嘅2:54啦。係啊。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下集再 hea，拜拜。好，拜拜。